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將會去新開嘅薄扶林牧場，實測一下呢度究竟好唔好玩。我哋而家朝住咧 UTC 嗰個方向咧咁行入去，我哋見到呢個國際廚藝學院。好，我哋到啦！呢個係薄扶林牧場嚟嘅，不過用咗古字嘅啫。哇，沿途都好靚啊！上面就應該係八大嚟嘅。你掃安心出行，跟住嗰個疫苗通行證嗰啲你落去，跟住話個預約電話號碼俾阿靚女聽。小心啊，小朋友，唔好撳電腦。係啊，唔好撳住咯，唔好撳啊，唔好搞人啲嘢。好，好啦，我哋登記完啦，而家。係喎，攞紙擦紙睇喎。參觀亦阿朱老闆嗰個整嘢嗰個竹藝嗰度。哦，壞咗。咁你幫手維修啊？咦，冇水啊！喂，隻牛牛啊，係咪啊？牛牛啊！其實呢個薄扶林牧場呢，都係啱啱先至正式開放嘅，4月呢先開始俾人預約嘅。呢個劇場啊，都嚟有間喎。玩下演啊！呢啲卡咧，我哋俾人寫翻回憶咯。你應該冇食過啊你。哇！兒時最開心莫過於見到爸媽買回來的牛奶公司家庭裝雪糕，結合的外形，以前已經覺得好酷，現在再見更有力得期待。呢啲砌福仔啊，呢啲。靠！係咪啊？喂！係咁啊？你咁？咁啊？哇！飛到啊真係！
flying，出飛啊！咁樣嗱，你唔好整冧啊！唔好整冧啊嚇！唉 ，Davis 咧基本上全程就喺裏邊跑來跑去，都冇乜細心睇過嘅其實。咁其實呢度咧，主要都係睇佢啲舊建築啊，睇翻佢咧牛奶公司咧以前嗰個員工宿舍以前係點樣樣啊？另外我都想講下啲展品，因為其實我入到去咧都好想睇翻一啲咧牛奶公司以前嘅產品啦，或者甚至乎我可以買到一啲牛奶公司以前嘅一啲復刻版嘅嘢，我食過嘅鳳仙啊，或者係鐵盒裝嘅雪糕啊，都買翻去咧做個留念都好啊，所以仲有好多改進嘅空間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係咁啦，中意我呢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同埋 share， 記得訂閱我頻道啊！下條片見，拜拜。要企多啲啊，遮住咗啊！望住爸爸先，望住爸爸先。都係遮住咗，就咁啊！